有冇人試過由北美飛往歐洲嘅航班，竟然係由阿聯酋航空營運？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我會由紐約飛往雅典，搭乘嘅 Emirates 最近更新嘅波音777-300ER，唔使喺杜拜轉機，都可以體驗下 Emirates 嘅貴賓室同埋機上服務，咁質素又會唔會係一樣呢？一齊嚟睇下啦！我今日呢班機呢係阿聯酋航空第5航權嘅一條航線，即係類似香港曼谷嗰條線咁，係唔需要喺杜拜轉機嘅。喺 Newark 坐呢班機呢係用 SAS 包航空嘅 lounge。咁啊，我啱 check in 完放低咗行李，而家就過去睇睇。SAS 呢個 lounge 咧，除咗 Emirates 之外 ，SkyTeam member 都可以用嘅，但其實入面唔係好大，四方方咁，有啲沙發同埋啲好簡陋嘅吧台，燈光都係偏暗，唔係好有特色嘅一個 lounge。啱入到嚟，而家係晚餐時間啦，就呢度都幾靜下，冇多人。食物都係自助形式，有煎魚、炸雞翼，我就攞咗啲炒牛肉 pasta， 咁啊，而家試下啲味道如何先。不過我試咗呢，就啲出品就非常之一般，只可以算係有啲嘢填下肚。如果要同阿聯酋自己嘅 lounge 比，就真係差好遠。Emirates 咧，其實有好多條第5航權嘅航線，紐約咧就有2條，分別係 JFK 飛米蘭用嘅 A380，同埋我今晚呢班用嘅波音777。呢類航班咧，由於唔需要經過杜拜轉機，有時候啲價格咧係會比較低啲，保持競爭力嘅。咁如果大家要去嘅地方有呢類航班嘅話，都係值得留意一下。Thank you. That's the renew business class. Yes. That's so much nicer than the old one. Yeah, but I think you're gonna have nicer time in Paris. Nice. They changed the color too. Now it's more white. Yeah, this is actually quite new. 佢個凳咧好似係比之前未翻身前咧 firm 啲，成個色咧係白翻少少嘅，有個好大個嘅枕頭。之後旁邊呢度咧，仲有啲被鋪啊咁。呢個翻新咗嘅頭等艙其實同之前舊嗰款咧設計上係一樣嘅，update 咗個娛樂系統。呢度咧就係有盤零食嘅，即係可以隨便食。然後咧，我個座位度咧已經放好咗頭等艙嘅 amenity kit， 咁啊晏少少都會打開嚟睇下嘅。張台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呢度有個化妝鏡啦，咁啊化妝鏡呢度咧仲會有啲其他嘅 amenity， 即係幾適合女士使用咯。仲有一隻細嘅櫃桶仔，入邊咧有支筆同埋個記事簿嘅，咁關翻。咁呢個咧就係一張好完整嘅寫字台啦。因為我個位係靠左邊窗口邊，所以喺我左邊嘅扶手上面咧就會有一個呢啲放晒所有飲料嘅櫃台。呢度就有啲朱古力、Perrier 有汽水，仲有隻杯喎，真係隨時我自己倒嚟飲都得。撳呢個掣咧，佢就會係關翻嘅。呢個咧就係呢個位嘅 table， 咁呢度咧就可以升起身，就超大張、超實淨嘅一張台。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會俾隻購物袋俾你 ，in case 拖鞋、pajamas 你用完之後咧要帶走，冇地方放，咁咧你就放呢個袋入邊。喺我左邊嘅扶手呢度咧就有個 touchpad 嘅遙控啦，下面呢度咧就有啲制式係窗簾嘅遙控。佢最正嘅地方咧就呢度有個嗰啲通風口，咁啊風吹住你咧，你唔會咁焗咯。
扶手呢度咧打開咧就仲會有更多嘅遙控喎，即係你唔驚係控制唔到你張凳同埋電視咯。呢度咧就會有一個細嘅櫃仔啊，actually都唔細喎，哇，都幾深下，幾大個櫃仔。右邊個扶手位咧，呢度有啲凳嘅快捷按鍵，調校唔同嘅模式啊，飛行模式啊咁。雖然呢條打開咧有隻格仔俾你放嘢，但係咧好淺下都放唔到啲咩嘅。凳嘅後面嗰度咧就有個好大個 speaker 咯，開廣播嗰陣咧其實都幾大聲下。頭等艙咧雖然開咗個星空屏幕，有啲暗，但係咧個位嗰度咧都有幾多燈嘅，即係呢度有一盞，呢度有一盞燈，呢度仲有一盞台燈，之後呢個化妝台如果打開嘅話有一盞燈。成個台面咧啲光線睇落去就超級有氣氛。今日班機去雅典，大概係5100英里，要飛8個半鐘。佢個開胃前菜咧係哈密瓜配 salami， 味道就正常，但係個哈密瓜咧仲未解凍嘅喎。好大兜魚子醬啊！佢哋俾個份量真係唔細嘅喎，非常之豪爽。坐 Emirates 咧，佢哋有時候會 offer 第二輪，第二輪都係唔留手嘅喎，佢個份量依然係俾咁多嘅，即係可以實現咗魚子醬自由。Emirates 而家個 menu 咧整到好似一本 catalog 咁，彩色嘅，非常之高級咯。佢個酒水真係比較高檔嘅，即係除咗香檳、白酒、紅酒之外咧，佢啲威士忌啊、干邑啊嗰啲都係非常之貴嘅，即係佢唔用平嘢嘅係。That's so nice. But you guys have this one and the Tesla. They both are expensive. Do you know how much is the investment that we do for the wines? $25 million. Are you serious? Seriously. We reserved wines just for us for the next 20 years. 坐阿聯酋航空就一定要係食下啲阿拉伯前菜，即係每次見到呢個咧都覺得係好豐盛咯。咁我今程嘅主食咧就嗌咗個海鮮意粉啦，佢個料都好足咯，除咗份量唔細之外咧，仲有啲帶子、龍蝦肉咁，食落都算 OK 新鮮，幾軟熟下嘅，味道又唔會過鹹，個主食都真係唔錯。佢個遙控呢度咧有 Flight Info， 有免費 WiFi， 個網速咧就唔算話係特別快，4點幾 Megabits per second。Entertainment 可以揀電影啊、電視啊、Podcast 啊，睇有啲咩戲睇先。之後佢呢度仲有一個餐牌咧，係嗰啲睇戲嘅 snacks， 你可以隨時叫空乘攞過嚟俾你。佢有嗰啲日式嘅枝豆啦，又有龍蝦卷、chicken kebab， 仲有啲薯片，幾吸引喎。
而家開咗個過夜包睇下先。寶格麗嘅香水，喂，佢唔孤寒嘅喎，即係佢唔似好多比較 cheap 少少一次性嗰啲鬚刨，佢係俾可以用幾次嘅，即係真係一支 Gillette 嘅鬚刨咯。呢個就係翻新過之後嘅洗手間，睇起身咧就好乾淨、好光鮮添。佢呢度洗手嗰啲咧都係自動感應嘅，之後呢度仲有啲牙膏、牙刷啊嗰啲咁。呢張凳係轉成床之後，而家成個感覺咧就好似個私人房間咁。主要嘅原因咧係因為呢度有一個私人門可以關翻。空間上我覺得咧就同翻新前區別唔係好大嘅，連放拖鞋個位都唔係好夠。佢新嗰張凳咧就 firm 嘅，坐落去都係舒服嘅。咁啊，我而家咧就準備瞓一覺，體驗一下呢張床。咁最後咧係瞓咗大概3個鐘左右，而家咧就準備起身食個早餐。呢張床咧總體嚟講咧就係算偏硬嘅，就算加咗額外嘅床墊都唔會話係特別腍。雖然係翻新咗啦，但係成個設計都係有成10年歷史咁啊。Emirates 今次呢個50億嘅大翻新，冇將頭等艙進行大嘅改造，其實就真係可惜咗少少嘅。早餐咧就食得清淡啲啦，就嗌咗啲生果同埋布甸咁。佢呢個早餐咧，呢個係水果嘅椰汁西米露，幾好食啊！呢個好 refresh，尤其係早餐，你瞓醒之後咧口淡淡，食啲咁清新嘅嘢咧就都幾正。趁咗半個鐘就降落喺雅典，總結一下今次呢程機嘅整體體驗。Emirates 嘅頭等艙咧，無論係服務嘅質素定係食物嘅選擇，都係幾優秀嘅。雖然翻新之後嘅777咧就冇乜好大嘅驚喜，不過都唔會令人失望。尤其係喺跨大西洋嘅航線上，主要咧係同歐美嘅航空公司競爭。有時咧啲價格係會比較低，保持競爭力嘅。咁 Emirates 呢個產品咧，整體嘅水準係保持得唔錯，咁啊反而更加有吸引力。佢哋其實係有好多條第5航權嘅航線，有呢一類航班嘅話，係值得留意一下嘅。咁今期阿聯酋航空嘅影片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喜歡啦！記得點讚、留言同埋訂閱，我哋下期影片見。